嗱，又一個星期過去咗啦，大家香港人咧又有冇供咗去過關咧？嗱，日日關口都咁多人嘅，咁嚟香港玩完嘅翻上去又有，港漂翻去嘅有，探親翻去嘅有，收完工上去玩第二日落翻嚟嘅又有，香港人咧住關口咁翻屋企嘅通勤族又有。嗱，福田水圍、皇崗、羅湖、南湖、東門呢啲區域啦，咁停留長住關口嘅外帶關口區域嘅人咧，我相信係好多。但係咧就一定唔會係我，甚至其實咧我對呢啲地方咧都幾反感添。嗱，呢啲地方咧由我第一次過關上大陸到今日咧，都一直承載咗我好多回憶喺度嘅，開心同唔開心嘅都有好多，甚至咧最難忘嘅係咧同我依家婚姻破裂邊緣嘅老婆啦嘅有好多回憶喺度嘅。但係我依然咧好反感關口呢個區域嘅。我係土生土長嘅香港人，老香港，有睇開我 channel 嘅老觀眾都知噶啦。所以對我嚟講咧，關口唔會係我等待落香港時期嘅用身地方啦。我本來咧就係香港人嚟嘅。咁關口咧只係我多年嚟咧上嚟玩，有個故事嘅地方。我嘅主要定居地咧永遠係香港，發展都係啊。所以咧我咧唔會有啲乜嘢留戀同埋感情嘅喺關口啊。國內咧好多城市、地區，甚至係咧同屬深圳嘅其他區域啊，我覺得好多地方咧都好舒服嘅。比如咧我長流過嘅光明啊，或者係惠州、惠灣嘅淡水啊，同埋大亞灣西區啊，唯獨咧近關口區域咧係會令我好抵觸嘅。點解咧？其實咧就正係咧關口區域咧，第一咧就一大陣香港味嘅錯配感覺啊。第二咧就係一大個標籤咗香港人身份、割香港人韭菜嘅環境啊！第三咧就係咧一班冇得上深圳玩係會死嘅、過唔到日子嘅嗰啲香港人喺度嘅心態喺度啊！第四咧係以及咧就係一眾咧就係想賺香港人錢嘅嗰啲大陸人嘅嘴臉啊！先嚟逐點講下啦。首先我係香港人啦，我唔可能咧討厭咧香港味嘅，但係呢度咧係深圳，係大陸，好似本身嘅香港嘅茶記啦，香港人咧習慣嗰種味道啊係懷舊 feel，一般咧冰室咧噏噏耷耷，但係整到啲好嘢食嘅，落單咧我哋嗌伙計，齋啡、飛沙走奶啊、茶走啡走啊，欖河走青啊、牛河兜暖啊、芝蛋治啊、岩喉鹹藕啊蛋奶水啊、熱檸樂啊呢啲咁嘅嘢，我哋咁樣叫開嘅咁你喺深圳嘅茶記又會唔會有呢啲咁嘅叫法啊？嗱，深圳開得嘅數碼落單轉晒簡體字噶啦，唔跟牌，甚至咧數碼點餐咧睇到嗰啲咧想揾嗰啲都揾唔到嘅，仲成日咧要咧被逼咧喺落單嗰個界面嗰度咧睇廣告啊，入去做會員啊，嗰啲價錢咧仲要貴得過香港嘅，其實咧成個 feel 都唔同晒噶啦。香港常見嘅普遍嘅嗰啲餐飲品牌啦，你 M 記啊、KFC 啊、Pizza Hut 啊。香港屋村商場都會開噶啦，呢啲你去到關口咧就會搞撚到咧，好似好高級咁嘅，開晒喺啲大商場，完全唔 match 嘅。關口嗰啲店鋪啊，排隊等位文化都係似足香港嘅，人流咧就中意咧聚集喺一個地方，水泄不通，然後咧分批次咁樣等入座。香港人咧慣咗嗰種緊張嘅快速文化啦，帶咗過嚟呢度噶啦。搞到咧呢度咧關口呢度冇咗嗰種咧慢節奏嘅感覺噶啦。喺香港咧呢種快節奏係可以接受嘅，因為人咧都係趕住揾食啊、生活啊、講效率嘅。但係咧過關上嚟大陸咧就香港人咧就應該係放鬆嘅，個目的都唔同，有必要樣樣咁急咩？香港嘅香港味啦急快。緊張生活而有嘅嗰啲餐飲或者係品牌嗰啲形式習慣，但係咧就喺關口咧就會變到咧係大陸，但係咧喺大陸嘅消遣環境入邊咧去聚焦咗呢啲咁嘅形式習慣喺度啊，咁所以咧就搞到咧個 feel 就完全錯晒咁，完全錯配嘅。第二咧係關口嘅環境啦，七
差唔多咧一個關咧就可以咧睇到無形中寫住咧割香港人韭菜6個大字噶啦。除咗啲商鋪咧賣嘅嘢嗰啲價錢咧就唔會比香港平啦嚇，咁連過關啊個關啊之後啊咁啊都嗰啲橫額都寫住啊喂帶香港人咧去手機開卡啊銀行開戶咁樣嘅嚇，過完關咧又白牌車又載客嗰啲電瓶車咁樣又問你去邊咁啊響安咁樣咧就攔撚住你條路，好似唔想俾你走咁樣，咁啊駁你班香港人咧就唔識路啊咁樣去幫襯佢哋嚇，唔識路嗰啲嚇，特別係老人啊，咁啊羅湖上車啊去皇崗啊收100啊呢啲啊，我老豆老母都試過嚇，咁啊白牌車嚇。嗱，載客嗰啲電瓶車咧，關口咧由關口上車咁啊，去向西村咧就收你2條嘢嘅嚇。咁啊，佢哋呢啲咧密執咧就好撚過做雞添啊！關口樓咧嗱，以前嘅雞竇啊，德興大廈啦，咁啊又係劏開啲劏房出嚟嘅啲細戶，然後咧問你租唔租房咁樣嚇。嗱，會展閣公寓咁啊細戶咧租俾香港人多嚇。咁啊，關口咧又有個匯泰大廈，咁啊又係咧細戶多嘅，香港人業主多，又係多數租翻俾啲香港人多嘅。咁除咗啲小區同埋大廈啦，仲有大量嗰啲劏出嚟嗰啲住宿公寓啊，咁啊一樣都係租俾香港人過渡性用嘅多嚇。咁啊，好似咧盛世嘉創公寓呢啲啊，咁啊之前叫魔方公寓嚇。咁連羅湖村啊、向西村啊呢啲咁嘅農民房咧，都係咁嘅，搞住宿噶連鎖服務式公寓啊，咩單間咧咁租成咧3100-3200蚊咁樣嘅嚇，單間嘅嚇。嗱，邊個會去租多啊？咪就係香港人咯，仲有佢哋嗰啲女友啊，甚至阿姨啊、小三添啊嚇。如果冇人接盤，又何來出嚟呢啲咁嘅租價咧？上得多關口啦，同其他區域最唔同嘅地方咧，就當然係最多香港人啦。咁啊，先聲明啊，我啊唔係仇港，依家咧我仇大陸都唔仇港嘅。就唔係全部，但係關口區域咧就真係好多啊！有啲咧就覺得自己咧喺香港咧過得好苦，然後咧就一過關上嚟，上咗嚟大陸咧就上咗關口啊，就好似咧上緊咗岸咁嘅，好似成個成功人士咁樣，充滿優越感嘅啊！對咧喺呢度玩啊玩上癮啦嚇，喺口岸嗰邊咧話想成日上嚟玩嘅，咁啊玩到上晒癮上晒腦嗰啲香港人啊！嗱，講真啦，依家嘅我咧就好反感呢類嘅，咁咧佢哋呢啲成日諗住上嚟過關上嚟玩嗰啲香港人咧，就好似咧導遊上電啊，冇得過關咧就冇得過關去玩咧，慘撚過死嗰啲香港人啊！我見到佢哋咧就有如咧見到以前嘅自己啊！嗱，佢哋自己脫離唔到香港揾食啦，仲係咧要喺香港度賺錢嘅。咁但係佢哋一過咗關之後咧就脫胎換骨嘅，咁啊做乜咧都高高調調嘅，講嘢啊大大聲，慌死咧有人唔知道佢喺度咧就唔知要服侍佢咁嘅。嗱，呢啲咁嘅人咧，平時咧唔見佢喺香港咁威嘅嚇，咁啊日日咧佢哋都要喺香港捱女仔啊，但係咧就成日心心念念啊，每日咧都想咧上深圳咧去做皇帝，醉生夢死又一日嗰種人啊。嗱，呢種人咧。我喺香港咧，一般係接觸到啊，都見得多噶啦。咁大多數咧都係嗰啲不做正事嗰種嚟嘅，日日做嘢咧都係諗住咧夜晚翻上去咧風流快活，但係咧佢又冇本事咧喺關口長住嘅嚇，冇本事喺大陸長住，咁啊所以咧就要揾個咧近近地嘅地方啦，咁啊方便自己啦，翻香港開工去揾錢啊嗰啲香港人啊。嗱，喺上邊咧有幾風流咧，落到嚟就有幾撚唔掂噶啦。基本咧關口咧口岸近關口區域咧就係承載佢哋呢一類咧被淘汰嘅香港人嘅聖地嚟嘅。咁啊特別係嗰啲骨場啊會所啊，係佢哋咧對住咧啲技師啊嗰啲吹牛啊認威啊拎翻尊嚴嘅一啲地方嚟嘅。嗰啲技師咧，有時聽完咧和應兩句咧，佢哋呢啲人咧就有好似咧尋回翻自己自信嗰種啊！佢哋係嗰啲被淘汰嘅人嚟嘅，咁啊嚟到呢啲地方啊，揾翻自己嘅自信同埋尊嚴啊！
嗱，關口區域咧就係好多呢一種嘅香港人啊。咁啊，食飯、搭車、飲酒、揼骨、洗頭、剪頭髮，咁啊買嘢，咁啊總會撞到好多呢啲咁嘅香港人嘅。咁同為香港人啦，當然啦，呢啲人啊，咁啊又唔會影響到我，又或者亦都唔會影響到其他人嘅。但係有時咧，我見到佢哋上嚟咧，對住人咧呼呼喝喝啊，咁啊見女啊撩啊死樣啊，都覺得滋擾同埋尷尬啊。同樣咧，同啲咧揸住咧兩個臭錢落嚟香港嗰啲係威係勢嗰啲大陸佬係一式一樣嘅。而正因為咧關口咧係香港人咧第一嘅聚居地啦嚇，咁啊大陸人咧亦都唔會放過呢個咁啊賺錢機會嘅。咁你消費啊、商戶啊同埋服務業咧，全部都係咧 service 香港人為主嘅。嗱，唔係話咧呢啲係一件壞事，但係咧佢哋大陸人嗰個嘴臉咧嚇賺香港人錢嗰個嘴臉咧，有時有幾嘔心、幾刻意嚇。咁啊最少啊，我每次上到去咧，其實遇到呢啲服務咧，都令我感覺咧係有被標籤嘅感覺嘅。咁我啊覺得一啲都唔自然嘅。嗱，香港人上到嚟啦，係理應咧係識得入鄉隨俗嘅。咁啊，正如咧大陸人落到嚟香港咧，亦都好應該入鄉隨俗啦，係咪先？咁一樣嘅啫。嗱，我想去食飯、打車、去揼骨，或者我咧嘅普通話水平係完全冇問題嘅。但係咧就唯獨關口嗰啲服務員啊，第一眼見到啲香港人啦，嗱，第一眼啊乜都未開口講啊，就會對住我講白話噶啦嚇。咁啊，睇到呢啲人咧戴住眼鏡啊，拎住個袋嘅打扮咧，就自動定義佢哋係香港人，然後咧就會主動咁樣去講白話。嗱，我知道咧好多人咧覺得咁樣冇嘢啦，或者咧好奇怪，點解我會有我對呢啲會有咁抵觸嘅感覺咧？嗱，廣東本地人多嘅地方啦，講白話係好合理嘅，或者中山啊、陽江啊、肇慶啊、佛山啊、廣州啊，惠州嘅惠城啦嗰啲本地人啦，又或者係總之係廣東嘅本地人啦，咁佢講白話都好合理嘅。而我個人嘅睇法係咧，習慣咗入鄉隨俗啊。咩深圳咧外來人口多啊，惠灣都係啊嚇，外來人口多嗰啲城市地方嚇，普通話咧就一定係主要語言啦。咁我咧就會講返普通話係同佢哋溝通嘅，我唔會去到嗰個地方係要求嗰度嘅人咧去配合我啊，去講我嘅母語噶嘛。嗱，調撚翻轉都係一樣嘅咋，即係大陸人咧落嚟香港啦嚇，香港人咧講粵語咧，我覺得如果咧長期落嚟香港嘅大陸人啦，都好應該咧學識講翻粵語咯，或者咧最少就唔識講，你都要識聽咯嚇。咁你正如係中國人咧去西方國家都唔應該要人哋去就我哋講中文啦，係咪先？而關口咧嗰啲商戶咧就唔係咁樣嘅嚇。你關口嗰啲咧，大部分人咧都係對住香港人咧，就會 service 得好啲嘅嚇，咁啊斟茶遞水啊，咁你咳兩聲咧都會百句問候嘅。嗱，可能咧我啊更加敏感啦，我覺得咧關口呢個 feel 咧就真係唔係好對路嘅嚇。咁啊，即係個 feel 咧就似喺香港啊，咁即係好似以前喺香港咧油尖旺嗰啲金鋪啊、名店啊，對住嗰啲講普通話人士咧就四萬咁口霎熟狗頭咁嘅撚款嚇，咁啊對住香港嗰啲本地客咧就茶都唔倒一杯嘅，咁啊由你自己睇嘅，咁啊咁樣咧就會變到咧好市儈、好討厭、好虛假。而依家咧關口咧個 feel 咧就同就正係同以前咧喺香港嘅金鋪啊做大陸人嘅金鋪嗰啲 service 一樣嘅關口咧就調轉啦，就係佢哋嗰啲 service 咧就係專係service 香港人一樣嘅，咁就真係一鳩撚樣嘅嚇。咁呢啲咁嘅商戶咧就係喂對住講粵語嘅嚇。咁對住啲香港人嘅就會殷勤啲嚇，咁啊正如咧香港我哋以前咧嗰啲金鋪啊對住啲講普通話嘅大陸客咧，亦都會殷勤啲咁樣嚇。咁嗰啲呢啲咁嘅商戶咧就係三個字嘅啫，就係核鳩突。嗱，關口嘅骨場啊嚇，一個二個嗰啲技師啊，無論係入房啊定係大堂嘅技師啊，見港人咧好似見水魚咁嘅嚇，最低消費咧又 set 高啲。
咁咧又會落多啲嘴頭去氹啲港客去俾多啲，又或者咧去專係去留嗰啲港客咧去做 call 鐘咧係最容易嘅。嗱，邪骨啊都係一鳩樣嘅，咁啊博啲港客咧最易沉船，咁啊用出去開房啊，又或者係私約啊，去吊住嗰啲香港狗公啊，咁啊大家互拎着數啦嚇。咁一堆過關上癮係甘願去做韭菜嘅港客啦，同埋一班等韭菜上門嘅大陸人，咁啊齊齊匯聚嘅就係關口區域啊！嗱，我住咗深圳咁耐啦，作為香港副區嘅關口啊，對我嚟講咧就係一個咁嘅區域啊。除咗近香港，就真係冇一啲咧特別嘅產業。嗱，關口咧成日咧嗰啲嘢啊想抄香港，有冇為咗去博啲港客咧去幫襯啊？咁啊無下限嘅。但係咧香港嘅生活文化喺大陸咧又冇辦法係完全抄傳嘅。咁單純咧就係一個將呢低檔嘢啊、低檔次嘢咧標高嚟賣嘅一個遊客區嚟嘅啫。關口係一個大陸人同香港人咧進行緊交匯嘅區域啦嚇。但係我覺得咧兩地咧可以磨合，但係冇需要融合咯。大陸人同香港人都應該保留翻自己各自嘅文化，唔好盲目咁樣去為咗賺錢而去放低自己姿態去跪舔人哋咯。呢啲唔係叫做殷勤好服務好，而係叫做嘔心啊。雖然我諗咧，我依家講嘅嘢或者係以上講嘅嘢咧係唔啱好多人聽，我咧就預咗俾人插噶啦。但係咧我都只係講我自己嘅個人睇法啦，唔代表任何人啊。嗱，唔止講關口啊。直情咧係喺我依家咧對大陸嘅思維入邊咧，喺國內蒲咗咁多年啦，落晒地乜都做過啦嚇。咁啊，回歸擁抱翻香港之後嘅我啊，就真係咧已經失去咗咧北上嘅興趣噶啦。依家每次翻大陸咧，我都係有目的先翻去嘅。咁你陪屋企人啊，咁啊 family day 啊，有重要嘅人啊，我先翻去嘅。咁如果冇咧，我覺得喺大陸做乜都好無聊，好冇意義嘅，日日漫無目的，唔知自己做乜好嘅。嗱，搵唔到錢啊，冇發展，百無聊賴，咁啊完全 feel 唔到有乜充實嘅。我相信咧，依家咧熱衷北上過關啦，留關口多嘅嗰啲正常香港人啦，留越耐咧就好快會越嚟越睇得清噶啦，就會覺得咧就會好似我咁啊，越嚟越悶嘅。有好多嘢咧，其實褪去咗佢新鮮感之後咧，你會發現係不如留翻喺香港做仲好嘅。咁好啦，今日咧講到呢度先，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